點解要娶港女？港男花幾百萬娶大陸妹係精明消費者。Baby， 我哋結婚好冇？反正同班港女結婚都要幾百萬，我不如用幾百萬同又靚又後生嘅你結婚啦。好啊，老公，我冇晒錢啊，你快啲俾錢我買啲化妝品，買嘢俾阿 B， 同埋我要寄錢返鄉下啊。2日前先俾完你，而家又要，今次又要幾多啊？50萬啊，因為我要寄30萬返鄉下啊。媽媽喺鄉下生病咗啊！個衰婆上一次拎咗50萬後就唔見人，得返我一個臭 B， 都係港女好。如果大家想睇返相關條文，可以喺網上搜尋以下關鍵字。